最新數據顯示，舊年紐約市學生嘅 SAT 考試成績遠低於全國同紐約州其他地區嘅水平，創下至少7年嚟嘅最低平均分數。舊年該市公立學校學生喺數學部分嘅平均得分為473分，遠低於紐約州其他地區平均分數低出71分，亦都比全國其他地區嘅平均水平低咗32分。閱讀同寫作成績保持平穩，該市學生嘅平均分數為482分，同2023年相同。但係全國同該州其他地區嘅平均分數再次遠遠超過該市，分別為519分同埋553分。根據紐約市教育局上個禮拜五公佈嘅數據，紐約市嘅 SAT 考試成績自2022年以嚟持續下降，舊年嘅平均成績創下至少7年嚟嘅最低水平。除此之外，數據仲顯示唔同族裔考生之間嘅差距尤為明顯。喺數學部分中，亞裔學生平均得分582分，白人學生平均得分536分，西班牙裔學生平均得分430分，非裔學生平均得分426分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